Hello，博士。係咁啊，今日嘅由淺入深咧，我哋又講下其他唔同嘅題目啦。咁啊，想關於一個繼承經濟啊。咁啊，之前其實我哋一齊即係一直都會講啊，可能根深蒂固喺社會上面就會講話白手起家啦。咁但係咧，而家反而去到即係由 Gen Z 開始啦，繼承經濟變質係好普及。咁好多人咧，甚至即係第一桶金可能都係嚟自於呢度。咁啊〜都想睇下啦，我哋先講下啦。咁啊，博士，咁你第一桶金係點嚟嘅咧？美麗喎，美麗啊！你嘅定義會唔會太高咧？你嘅第一桶喎，一桶金都好多嘢嘅喎，你自己計下。第一桶金一桶有好多安士嘅，醒情嘅少嘢。美麗啊！即係當第一筆起動資金咯，你唔好要求話我咁多先啦，好唔好啊？總之未啦，你有咩問咧？你或者冇問。唔係咁，因為我哋而家就係講緊話成個大家嘅第一桶金，而家就變咗係嚟自於可能喺父母上面嘅一啲來源啦。咁啊，而家亦都有或者係研究學者亦都有講緊話，喂 Gen Z 咧都會係最富裕嘅一群。咁呢樣嘢你會唔會即係認同呢樣嘢咧？世界啊一路比好緊嘅，咁你即係經過咁多輪量寬，大家都係錢多咗嘅。咁而家啲大家啲錢都係多，但係即係你呢種咁嘅講嘅富裕，就係帳面上相對上你咪一樣係有啲窮，有啲有錢。我冇父幹啦。即係唔係我意思話成個社會你一樣可以排個序，咁你一樣有由考第一到考第尾一樣咁排到出嚟。所以就算你而家你帳面上你話個個都百萬啊、千萬啊、億萬咁都冇意思嘅。即係你呢個係銀碼上嘅啫嘛。咁你隨住個日子一路過去，大家都水漲船高，銀碼都會大嘅。呢一個現象咧，就先係因為由以前嬰兒潮嗰陣嘅紅利開始啦，咁前一代嘅經過咗努力之後就容易揾錢啦，嗰個年代，咁所以喺背景上面，的確係即係之前嘅又更加有優勢，再加埋其實以前嘅人嚟講，可能生嘅小朋友較多，但係而家其實係少子化㗎嘛，大家真係可能喂頂多真係生一個或者兩個。根本上，所以變咗財富變咗更加集中喺呢一啲嘅小朋友同埋呢一啲嘅即係Gen Z 嘅身上。咁啊，係咪都係有啲影響成個背景？我都係嗰句，如果你咁講咧，就係跨時間嘅比較。咁跨時間即係大家梗係越嚟越文明，越嚟越進步，越嚟越富有啦。但係你即係每一個社會，佢喺某一個時點，佢都會橫面咁比較噶嘛。咁你當刻係咪富有？咁你同一代嘅人比，同一輩嘅人比，咁你都排到噶嘛？咁但係個高低一樣會出現咯。你一樣有考第一同考第尾，係咪先？所以你就算 along the time 時間軸去比較，你係改善咗，但係如果你改善咗冇人哋咁反，你咪一樣係相對貧窮。我諗你個焦點咧，其實就唔係擺喺呢個位嗰度嘅。你譬如話。講緊個人，即係而家究竟嗰個富唔富有係咪睇 endowment 啊？即係你上一代 legacy 係留俾你嗰啲資本啦，或者好似以前嗰啲皇權啊貴族咁，你繼承咗你一啲皇室嘅嘢，咁貴族嘅嘢，咁你一路繼承落嚟，你係有產嘅一路有產。你講緊係呢樣嘢，如果你本身唔係去叫做有一番事業做出嚟，去改變你自己嘅命運，甚至改變世界嘅命運咧，咁你當然呢種 legacy 係一個重要嘅因素嚟嘅。咁亦都係一般嗰啲咁嘅理財教科書教你嗰啲咁啊，最要盡早儲錢啊，複利效應啊，即係講緊呢套嘢。但係呢套係相對被動嘅財富累積嘅模式咯。講緊係即係譬如話你點樣將舊既有嘅嘢我慢慢滾大佢，係雪球咁碌，即係你滾雪球就由山頂度碌落嚟。咁你一路碌嘅過程就越攤越多雪，咁等個雪球越嚟越大。咁你呢種模式咧就係相對被動嘅，一路坐同埋慢咯。
但係通常一個社會裏邊咧，嗰啲精英咧，或者所謂企業家啦，打到江山出嚟咧，佢就唔係咁滾雪球滾出嚟。佢真係有啲事業做出嚟，佢真係有啲嘢，譬如 Elon Musk 咁，你見到佢係由冇嗰啲做起做到有噶嘛？你見到阿成哥咁，佢係由冇嗰啲做起做到有噶嘛？佢係創造緊一啲嘢出嚟嘅。咁呢啲先係真係會令到你個人或者係你公司有個整體嘅上流咯，即係一個顯著嘅上流。咁呢種上流係梯級式嘅，就唔係線性咁滾出嚟。即係你正話講嗰啲福利效應嗰啲係，即係somehow係一步步 successive 咁樣去噶嘛。但係如果你譬如做到一樣嘢出嚟，咁你就算大陸而家都有㗎，有啲僆仔僆妹搞 AI，咁突然間就係話間嘢就出咗名啊，揚威國際啦。咁佢就身家暴漲，即係個水漲船高，突然間個身價亦都高晒。咁你呢啲先至叫做係。即係叫做啲成績出嚟咯。咁但係呢啲人喺個社會度比較少嘅，所以其實如果你講緊點樣去踩入一個上層嘅社會階層咧，你就其實係你都要行呢啲路咯。啊，你行呢啲路其實亦都係有好多時也命也嘅，即係當然你自己嘅能力好緊要啦，你自己有冇嗰個天才好緊要啦，係嘛？即係有冇嗰個眼光又好緊要啦。咁但係亦都有咁嘅際遇，有咁嘅機會俾到你，你又識把握，咁你先至做到出嚟。嗯。所以睇你講緊邊類咯。咁如果呢種咁樣嘅，即係真係白手興家或者創一番事嗰啲就世人會比較擺多啲欣賞眼光嘅。咁你話淨係用福利效應咁樣滾雪球咁，其實係人都識啦。即係咁呢個 depends on 你開始嗰個本有幾大啫。你個本夠大嗰時，你滾出嚟嘅鬼唔知梗係大啲啦。即係呢個都冇乜技術可言咯。啊，你就算你話好有錢都好，人哋唔會覺得你好叻咯，因為你有咁嘅福利效應，人哋有咁嘅福利效應，咁個個都係咁滾出嚟啫嘛，係咪啊？即係等於幾廿年前嗰啲喺香港買完樓之後個樓價升值咁啊，個個都有錢咗。即係其實你係有錢咗，你隔離個單位嗰個咪一樣有錢咗，即大家一樣嘅啫嘛。呢個就冇咩咁巴閉咯。譬如我哋而家會講喂大家可能繼承嘅嘢又唔同啦，咁有啲可能都會繼續係白手興家，咁尤其是好多嘅富二代等等，其實一直都講唔想好似接受屋企嘅嘢，都會做另外一啲事業出嚟，即係特登起一嚿新嘅嘢出嚟，即係好多都會咁樣。係啊，因為你嘅老豆或者你嘅阿爺嗰啲事業。其實係嗰個年代最吃香，嗰個年代最前、最合時。咁唔等於你而家世界變咗都係做嗰一噶嘛，係嘛？譬如你老豆嗰代，話你阿爺嗰代啊，整鹹魚賣豉油好掂嘅，咁可能而家呢個年代唔興咧。咁你如果你仲係做翻嗰啲咁嘅老舊行嘅話，咁你咪可能即係做唔到咩成績出嚟咯。即係每一代有每一代嗰個生活模式，咁佢每一代唔同嘅生活模式會衍生唔同嘅需求。咁你如果嗰一代你係提供到應運而生所需要嘅嘢嘅時候，咁其實你就食到嗰浪。你食到嗰浪，你咪可以做一番事出嚟。咁你食唔到，即係如果你仲係用緊上一代嘅模式，即係譬如上一代係炒地產，你而家又再炒地產，好明顯你而家如果再喺香港炒地產，未來嗰30年肯定就唔係過去嗰30年咁嘅款啦。波叔嗰邊都咩啦，都話破產啦。你以前嘅地產同而家嘅地產都唔同啦，嗰個玩法。係啊，係明明每一代有每一代嘅玩法咯。即係機會就梗有喺度嘅，不過問題 fit 唔 fit 你咯。嗱，譬如而家啲機會睇到嘅，就好多人都睇到嘅 AI 咁樣，問題你識唔識啊嘛？你埋到去啊嘛。如果係上一代更加多嘢繼承嘅話，咁會唔會大家喺個即係覺得以前我哋一定要靠努力啊等等，要好即係要哇真係100%我要入到間乜嘢嘅學校等等，一直上去呢一條路，而家就變咗其實大家可能喺對學歷啊等等嘅追求已經係冇咁多噶咯喎，即係未必需要咁多。我本身可能有一嚿錢，我就未必係一嚟就係要追求學歷呢一條路，反而我用呢一嚿錢去衍生另外嘅一啲機會出嚟。咁樣講，即係
每一代有每一代嗰種咁樣嘅學歷經驗或者資歷嘅認證嘅方法或者模式嘅。咁你話揦住啲沙子，其實都係過去嗰幾十年嘅事嘅啫。如果你翻去半世紀之前，咁講真都唔會好多人讀過大學，係嘛？甚至唔會好多人讀過中學添。咁你講嗰陣時嗰個年代咁點玩法咧？或者再之前咁樣，根本你講真，大學都係啲128年比較 popular 啫嘛。再之前都冇㗎。冇乜呢啲嘢喎嗰陣時，咁所以即係你要知道，譬如你大學嗰啲沙紙都係可能係一個時代嘅產物嚟嘅，你再過啲時間，可能大家嗰個承認嘅嘢又會有啲唔同，咁樣賣歸過去轉過去咯。咁但係始終你都係，譬如可能要為自己有啲鍛鍊嘅，你學識一啲嘢，有啲嘢你真係要好有深度啊，甚至有一定嘅經驗，咁你先會。即係做到啲嘢出嚟咧，簡單講。如果喺呢一啲嘅世代之下啦，如果大家普遍上面都會係比以前更加有錢，更加可以運用到可能第一嚿本嘅話，可能好多而家讀緊大學嘅問屋企人攞10零廿萬，大家開始炒股票起㗎啦。其實可能連一畢業連出嚟工作嘅機會都唔需要啦，已經。你即係變咗炒股票啫，其實都係賭場咁樣，都係攞，即係咁。你幾十年前都有嘅，都有人攞筆錢走去賭馬賭波咁，即係都有啊，好多即係每一代都有啲咁嘅人嘅。咁但係呢啲唔會係做到啲好大嘅事業嘅人，佢都係即係滾飯食嗰隻啫嘛。變咗其實會唔會喺個財富分化上面亦都會更加大咗？即係我如果係由基層出嚟，同本身已經有得繼承嘅，即係唔好你話係超級有錢啦，可能中產都好啦，大家嗰個分化落去嘅狀況會更加多。即係基層出嚟，我要再透過努力。有分別咯，個起步就係如果你好細個已經好有錢，你已經有好有栽培啦，咁你當然可能讀國際學校啦，英文啦聲啦，咁你英文好嘅時候，自然睇好多書，學好多嘢都快好多啦。咁如果你乜嘢都唔得嘅，又唔識嘅，係嘛？甚至住劏房，根本就電腦又冇書睇，去圖書館睇埋啲殘舊到殘破不堪嘅書，冇咩機會俾你，可能連睇書嘅時間都冇，要幫手做家務，幫手揾食，咁你當然你嗰個機會會越爭好多啦。係嘛？學嘢最黃金嘅時間，如果你慢過人哋嘅，咁當然人哋一路由細栽培到大，咁你由細開始就要幫補生計，係嘛？有揾錢唔得玩，咁都係有分別，一定有。但係如果你話大家都咁上下起跑線，譬如大家都係貴族學校出嚟嘅，咁講真，你話出到嚟可以跑幾遠？呢個係睇翻條友自己咯。但係呢一種物質嘅繼承咧，會唔會令到即係佢小朋友啦，即係下一代嘅話係削弱咗佢個本身個鬥志同埋個創造力咧？即係大家本身都係已經有條件繼承 ，that's why 所以有好多唔同。上一代越有咧，咁當然你本身嗰個 motivation 就可能會低啲啦，係嘛？都留咁多俾你，你又唔使花咁多精神時間再揾咁多翻嚟啦。即係你上一代有個 mission 走去做大盤生意啫，但係你下一代未必有呢個 mission 噶嘛。下一代覺得盤生意嚟嘅啫嘛，都唔係我嘅，咁你俾咗落嚟，咁其實我覺得夠唔係 OK，即係個心態未必一樣咯。咁亦都睇下即係下一代嘅包袱係點樣啦。如果本身係成盤生意卸咗落嚟，咁你作為下一代要繼承嘅，咁你繼承嘅時候，譬如我本身我可能我有我哋嘢想做，我根本都唔適合做嗰樣嘢，咁但係焗住要接你嗰盤嘢，咁其實即係都係一個包袱嚟咯，咁又影響咗佢發展。有一啲嘅富豪都會選擇話可能死咗之後係將啲財產捐咗出去等等噶嘛，其實都有一啲係會有咁樣嘅例子。反而咁樣係咪？或者你西方嗰種模式，即係嗰個生意唔係由自己下一代去繼承接受，你見好多西方啲大企業都係㗎。係咪？個老細做完之後都唔係 pass 俾自己啲仔女嘅喎。巴菲特都係啦，佢自己做嗰盤嘢，佢唔係 pass 俾自己仔女做，即係自己仔女未必啱做嗰樣嘢噶嘛。Microsoft 嘅機就係啦，咁佢唔係 pass 俾佢自己啲後代噶嘛。
咁佢都係即係一間公司企業化咗，咁邊個有能力嘅咪繼續接住做咯，咁就會比較好啲咯。即係香港嗰啲家族生意就做唔到呢樣嘢啊嘛，佢覺得嗰樣嘢係佢啊嘛。當佢覺得嗰樣嘢係佢嘅時候，咁佢梗係要留翻俾自己仔女啦，尤其是俾自己仔啦。但係個結果就係你啲仔未必識得之後做。嗱，所以嗱，即係譬如大家講話喺外國上面，大家有好多嘅富豪，多數都係咁啦。即係咪喺華人社會其實都冇乜可能會發生咧呢件事？即係話我將啲錢係捐俾社會嘅。等等貢獻出去嘅，唔係講嘅捐俾社會。譬如話你創翻事業，你做咗個王國出嚟，咁其實你個仔或者你個女未必適合去做嗰件事。等於你讀 history 讀過，以前有好多即係歐洲嗰啲咁樣都係將自己嗰個皇權繼承俾自己下一後代，因為佢自己後代未必識管個國家噶嘛。都未必啱做君主噶嘛，咁你夾硬叫花水佢，其實咪溫下個國家咪冧當咯，衰收尾咯。中國嗰啲歷史嗰啲朝代個覆亡都係同一個原因嚟。你 pass 落去，其實去到可能去到唔知邊一代，佢梗係接唔到嘅，可能條友唔啱做嗰樣嘢。咁你明白呢樣嘢就係話，其實如果你想嗰盤生意或者嗰個王國可以繼續做落去，你就要俾啱嘅人去做。問題你係想要 keep 住嗰樣嘢係你嘅，跟住你嘅後一代再下一代係咁樣 keep 住喺你自己度啊？定係你想其實 keep 住嗰盤生意 keep 住嗰個事業繼續落去咧？如果你 keep 住嗰個事業繼續落去，你就揾啱嘅人話，佢啱嘅人未必係你嘅後代，可能係第啲人，你要接受呢樣嘢咯。而家就問題就係，如果你話華人好多人都接受唔到呢樣嘢嘅，係啊，即係唔係講你捐晒錢出去，老實講捐晒錢出去，亦都唔會好多人咁做，講真。因為你冇嗰種咁樣嘅西方嗰種即係人人平等啊，嗰種大愛價值，咁你唔會咁做，亦都冇乜需要咁做。講真，但係如果你話作為即係一個事業一個王國，你點樣可以做得好落去？咁其實揾能者居之係最好嘅。因為你國家而家你即比較先進嗰啲體系，冚唪唥都係民主咁樣選賢與能選出嚟噶嘛。咁如果你話唔係我王朝咁繼續落去，你咪嗰啲北韓咁樣咯。佢係個阿爺趴水個仔，個仔趴個孫咁一路落去嘅。但係結果就係越撚越衰噶嘛。即係譬如我哋而家講緊嘅一啲繼承啦，以前嘅人去做努力去面對財富，就係好努力去工作啊、投資啊、儲蓄啊、建立一門生意啦。但係繼承者嘅角度咧，可能就會反而係揾意義出嚟啦。即係我就係未必去繼承上一輩嘅嘢，但係佢哋因為已經有個底氣喺度啦嘛，佢哋就會只會追求自己覺得有意義嘅事情。其實都啱嘅，你有時亦都未必話需要，譬如一個王國生意咁樣，未必需要永續落。你諗下歷史上有邊啲生意永遠咁樣即係千秋萬代咁做落去？即係你講你一盤生意，一間公司或者一群人，其實佢個離合佢個聚散，你要睇環境睇時機，合則嚟不合則去啊。如果你係時代係認為你繼續有存在價值嘅，咁你咪繼續存在落去都冇咁咪執咗佢咯。其實好正常呢個啊，每一代嘅可以揾翻佢自己恰當嘅價值去做佢恰當嘅嘢，其實咁就比較。唔好咁執着，係啦，即係你執着要做一樣嘢，就要命聽佢永遠落去。其實呢個諗法都係有啲問題，真。即係呢個係即係以前即係好華人嗰種概念咯，就係建立咗一樣嘢，就係唔想去會即係好多感情嘅因素喺度。一種佔據欲，一種擁有嗰霸佔嗰樣嘢咁，期望永遠霸佔咯。係，嗱你霸佔嗰樣嘢嘅意義喺邊度咧？其實你就諗清楚啲，個意義都唔係好強。即係你 saving 都係 for future 啫，咁你 for 你啲仔 for 你啲孫諸如此類。但係即係問題，世界會變噶嘛？你咩即幾百年前做落嗰啲生意咁樣，可能香料啊茶葉而家都唔興，都唔係做嗰啲嘢。咁你又嘅硬要即係唔興落去，就係即係你作為一個文化或者即係博物館展覽下咁冇問題嘅，但係你話要做得好做得大嘅，咁當然你而家做得最大嗰啲生意，你諗下幾廿年前都唔係，或者幾年前都未必係啲嘢啦。因為個世界喺度變得好快，所以其實需要識嗰啲。我就咧意識形態其實係冇太守舊根深蒂固改。